開始錄緊啦！喂，有冇人要講嘢啊？有冇人喺度？我講先。係。有冇人啊？年年有餘啊！下一個咧？我講啦。繼續。無本生利啊！財源滾滾啊！生意再興隆啊！喂，邊個呢？哥。嚇，要講嘅咩？年年有人嗰間啦，當然。Andy。冇生意啦，都係係嘛？將呢樣嘢。阿譚公庭先。喂，我打一杯飯你啦。Water。生意興隆真係。講咗啦。Body。公司揾多啲錢，人工加多啲。Evan。步步高升啊！個個都。Happy。做乜酸嚟啊？錄得咁多嘅。係有5分幾啊。繼續放鬆啊！放鬆啊！出入平安啦嚇！出入平安。Vicky 咧？誒，一般萬利啊！你係講我想講。咁點算啊，顏小姐？Yancy。我話不勞而獲啦。快樂隊。Vicky。冇乜望啦。東東。過完輪獎，過完輪獎。Natalie。心想事成就乜又不能得咯嗬？咦，好似係我未講咗。係啊。仲有一個，仲有一個。仲有咩啊？揾多錢，下次我哋搬去大啲嘅 office，搬去 IFC。夠豪氣。好。即雲實水。即係話你揀地址，我配咗先。最近IFC 係我哋指標嚟嘅。係好貴嘅。哇！今日報紙新聞。